開波今日有嘉賓就係香城影畫嘅趙樂利。喂，今日咧我就唔係嘉賓嚟嘅，因為係啦，事關條片就喺我度出嘅，係啦。咁但係今日就用 Hebe 個形式就見大家嘅。咁 Hebe 係邊個咧 ？Hebe 就有個 channel 就叫 Hebe Face 啦，就係做電影場景起家嘅。係，佢嗰日打俾我同我講，喂，好冇人做嗰啲影嗰啲場景啊！我自己拍嘢嗰啲場景，可唔可以整翻集同我記錄下？其實我一路有睇香城影畫啦，跟住我見到有好多場景咧都喺觀塘嘅。我其實細個11、12歲嘅時候就喺度住咗幾年㗎啦。咁後尾我其實大個而家都喺附近住咯。咁因為熟悉啲環境啊嘛，咁變咗就拍嘢嘅時候就容易諗到啲場景就係咁樣。咁我第一站咧就會喺悅華街先啦。悅華街呢度應該就係你而家身處住嘅地方。附近啦，附近。因為咧其實悅華街以前咧。我唔知而家係咪啊？以前 TVB 係好中意喺悅華街取景㗎，係有啲比較高級嘅住宅嚟㗎嘛。其實佢冇變過㗎，咁多年以嚟都。小弟以前就喺呢度住嘅。係。OK， 係啦，咁就喺度住咗幾年啦，所以喺呢幾年嘅生活就好熟呢一帶嘅地方咯。就同觀塘結咗個情意結啊！冇錯，其實呢條街都經常發生㗎啦，呢條街。嗱呢個位永泰大廈咧就係嗱夾公仔嘅門口啦，係啦。咁就再行前咧，我記得好清楚。呢個位先係行嗰個做 hater 等我出現喺屋企，係啦，即係有一場戲就係佢攞住個電話，誒趙樂利出現啊！咁跟住喺度追我影相嘅，佢就係企喺呢個位啦。嗱呢條紫萊里咧。OK， 就係最成日拍嘅地方嚟嘅，因為呢度咧唔會有車出入，係啦，唔會有車出入。咁包括的士司機嗰條片啦，即係的士司機一出門口就喺度鬧人，一紮人想揾佢車佢，跟住佢唔肯車，逐個喺度鬧，就會喺呢度拍啦。OK，呢個位可能要影一影。呢個位咧就係呢個我的十分獨家試愛係啦，我同阿丁丁啊當時就喺呢度嗌交嘅，即係我愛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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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咯，就喺呢度發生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好多位都係喺呢度發生咯，就係咁樣啦。呢條係紫萊里，冇錯冇錯。好，上到嚟好有回憶。喂，係呢條走廊就係經常都會拍啦，即係好多片我到時 cut 翻嚟，我自己剪嘅呢條片。係 OK， 自己打飛機打到盡頭。前面就係小弟嘅屋企啦。係。好多人成日都會問。嗰間屋空溜溜，佢講係邊間屋？就係你間屋啦。其實就係唔係我間屋，我租嘅啫。OK， 係啦，咁所以咧就整入嚟。係，新屋仔。嗱，一開門，哇！係啦，喂，係咪好有一模一樣？係啊，還原電影場景。黐下線。我第一次喺度拍嘢唔執屋嘅。OK， 平時你見咧呢啲嘢咧，黐下線係冇晒㗎嘛。哇！係呢張台。係啊，呢張而家嘅台啦，OK， 係啊。呢個橫梳，橫梳。喂，你好興奮喎你！呢張梳化一模一樣呢個島。好興奮！哇！係啊，咁啲廁所都係，唔係呢啲廚房都係啦，平時都係嘛？即係好係咪？我覺得幾有趣喎，其實咁樣拍。好有趣啊！好有趣啊！係咯，咁就絕對係睇緊個電影場景。喂，呢度咧，我覺得呢個東西係咩嚟嘅？呢個夾公仔機 ，OK。咁呢個夾公仔係我仔嘅 ，OK。咁但係你有留意咧？我有條片係叫夾公仔機，愛情幸運台。最尾我夾出嚟咧，有曬血嗰個就係呢部機嚟嘅。係啦，即係我攞埋我仔嗰啲道具都攞嚟玩。但係呢個嘢就搬咗去 office 嗰度拍，我係海濱道。咁所以我哋係搬咗呢啲嘢咯。但係你哋平時睇嗰啲片咧，冇呢啲嘢㗎嘛 ，OK。咁其實我哋每一次拍嘅時候咧，就會將所有嘢搬入嚟我房間嘅 ，OK， 係啊，呢個就我房間啦 ，OK， 係啦。哇！你平時你又係見唔到呢啲嘢嘅，係 ，OK， 一拍就執，係啦，一拍啦，然後我拍完出邊咧，咁啊出邊啲嘢就攞翻出去啦，出翻去啦，然後呢啲嘢又搬翻出去啦，跟住就咁樣影咯。咁所以啲人成日以為我哋拍嘢好容易，其實就唔係咁簡單嘅，即係我哋要，因為我哋仲要係冇人去諗下，如果你電影 crew 係有 PA 有成會幫你搬㗎嘛，我哋就係得嗰幾條友，包括我自己都要搬，都要搬埋，包括阿霞都會搬嘅啲電影。哇！你一次過要執好多嘢喎。係啊，每次都係執到撲街㗎。嗱呢個係我哋啲 fans 咧
送嘅，自己整嘅，即係阿星嗰個 MK 仔咧，你掃下佢唔同嘅面貌。係啊，佢哋自己整嘅送俾我。係，然後呢啲就係呢個勁喎，呢個勁。係啊 ，fans 信咯，好似裏面啲咩，即係叫你加油啊嗰啲咁樣，咁我貼喺度警惕自己，即係係啊，即係唔好放棄，好多人支持你嘅，即係咁樣，係啦。啊，廁所都會有拍㗎，我哋平時係啦，即係嗰個智能。咖喱做咗智能家居咁樣嘅，跟住洗手咁樣，跟住就洗手。係啊，嗰陣跟住自己開啊嘛。就係呢度。第一次嚟參觀呢一個電影場景，感覺好奇妙啊！我覺得都幾奇妙，好似真係有啲 fans 喺度朝聖緊咁，其實就唔係嘅，所有嘢自己安排。嗱，而家我見到啲屋企咧，相對嚟講咧係好簡潔嘅，真心，即係咪就因為成日要拍嘢，所以要保持嗰個？嗱，呢個咧就係租客嘅心理嚟嘅。OK， 我一加租我即刻走啊！同埋本身我老婆都係中意簡潔嘅。係，我覺得你個腦入邊係乜都有。即係你雖然話你屋企咧好似乜都冇咁，但係你個人咧，即係同你我同你講嘢咧，你會覺得即係會覺得哇呢條都可能係阿趙羅嚟條橋嚟㗎，即係你會咁諗。即係所有嘢都係設計㗎。我可以話所有嘢都有原因啊，但係就唔係計算嚟嘅。我要搬屋我都方便好多嘛，唔係咁多嘢嘅時候。同埋去到現在呢個年紀，真係物欲唔係咁強嘅時候咧，冇需要有咁多嘢喺度。好勁嘅地方係即係拍到高質嘅影片咧，唔需要好華麗嘅場景啊。喂，多謝，我想華麗啲嘅，不過冇錢冇辦法。個內容最緊要。內容係啊，我都好感恩嘅，即係啲觀眾唔會嫌棄啊，即係間屋就嚟嚟去都係呢度㗎啦。OK，咁但係啲觀眾都唔會覺得，又係呢間屋悶唔悶啲啊？即係佢哋都係睇個內容多啲，咁所以都即係都。多謝大家包容啦！哇，眨眼嚟咗觀塘啦已經，一眨眼我哋係又係觀塘，都係喺觀塘，都係第二個。我哋因為觀塘好大嘅，同我哋武林一樣咁大啊！係啦，我哋由東武林就嚟咗北武林呢一邊，可以話係一個 breakthrough 啦，即係我哋 channel， 即係嗰陣時好多人睇嘅一條片就係呢個執笠潮，咁就喺呢個榮華川菜館發生嘅。喂，老闆大人，喂 ，hi， 即係鏡頭一轉又入咗嚟呢度啦，有少少唔同喎，光猛咗啊嘛，好似係光猛。點？但係我哋嗰陣時拍咧就有扭過曬光嘅，即係陰陰森森咁樣。配合翻劇情，佢依家3條燈一 set 㗎嘛，係啊，最平嘅做法就係扭熄啲燈，即係大家睇翻條片就好陰森嘅嗰個感覺，然後補一隻嗰啲燈仔打落塊面度，咁就好似塊面光後面就暗晒咁啊！即係咁樣去做，呢啲就不嬲有㗎啦，呢啲高達係咯。現場嗰陣時拍就係問佢可唔可以又係我明啊，我係玩呢啲唔係高達啦，我玩 figure 嘅，即係要喐呢啲咧係唔係話咁願意嘅，有時我都唔識佢嘅嗰陣時係咪先？好困難嘅呢啲。嗰陣時佢就一口就話得，我幫佢搬走㗎咁樣，跟住佢就幫我搬走，所以多謝老細 figure 啦。點解呢個雲石嘅招牌咁啊？依家都冇咗㗎嘛？咁究竟係咩事咧？可唔可以話俾觀眾聽啦？政府話勒令，唔知點解要我哋拆咗個招牌去咯。總之係，即係佢可能話擔心冧落嚟嗰啲咪。係類似一個。真係好可惜，因為我覺得真係好靚。好可惜，亦都叫做好幸運地捕捉到嗰一個，即係仲喺度嘅時候喺我哋個影片裏邊。呢個醬爆肉丁啦，仲貼緊喎，咧仲有香城話個字喺度，係咯。死前必食菜式，咪仲做緊嘅而家。仲做緊呢個，呢個係喂，其實好多客都係為咗呢樣嘢而嚟。因為你嘅 fans 咧，即係特登想食一下喎。即係條片係好多人講嘅，可以叫香城話嘅其中一個 breakthrough 啊，即係個突破點啊。係啊，咁所以即係再多謝 Victor，同埋嚟緊知道呢度 close。係啊，呢度 close。唔係暫時想停一停，沉澱一下先，之後就留意住 Facebook 咯，留意住榮華川菜館嘅 Facebook。喂，好啊，咁啊，多謝 Victor，祝你繼續生意順利。好，呢個榮華川菜館咧，移到嚟呢度呢個位都有來頭喎。呢個位就係 Honey 做雞個位啦，即係喺度喺度。哦，係啊，即係老細咩200蚊魔術師嚟啊，嗰個位就喺呢度發生嘅。係啊，然後 Jackie 都喺度做雞啦 ，OK， 即係轉翻個故事。幾容易啊啲場景揾到。係啊，好 casual 嘅啫。就係呢一度嘅啫，其實。呢條路就係阿星執笠潮行落嚟嗰度。係。你有印象嘛？有啦，呢個嚟啦。呢一認就認到啦，後邊。係啦。咁跟住呢度咧，睇下全部嘢都喺呢度發生晒嘅。呢度就係第3集，即係執笠潮。係。冇寫第執笠潮嘅，係一個檔案名嚟嘅。就講我喺度嘔啊，咁同阿星喺度就喺呢度發生咯。有條片叫《萬九文的足球夢》又喺呢度拍嘅，即係總之講阿霞喺度做清潔阿姐咧，跟住我同阿 Nicky 咧就喺呢度嘅，係啊 Nicky 就喺呢個位啦，係啦，然後我就喺呢個位啦。咁呢個現場就有啲垃圾車喺度，咁呢又喺呢度發生咯。
好啦，我哋上咗嚟呢個 office 嘅環境啦。係我哋經常會發生嘅 office 啦。OK，呢度咧就係拍金田一嗰個啦，屙屎嗰個位啦。OK，金田一有場戲嘅，有場戲我哋 set 晒啲紅藍燈扮條街咁樣嘅，但係其實就10幾樓嚟嘅呢度。呢度就成日都影到㗎啦。呢度就嗰個廳啦，即係嗰個 reception 嗰個位啦。OK， 係啦。咁啊，呢度好大啊，所以我哋係好好拍嘅。嗱，呢度見到我哋啲片喎，係啊，我哋啲 hard sell 嘢。但係呢度我要講翻，呢度唔係我 office 嚟嘅，呢度係一間叫你當係 co-working space 嘅嘢啦，好多唔同公司，而我哋係只係其中一個 party 嚟借呢度嘅啫。OK， 係啦。係。跟住再入嚟呢度咧，就係經常會見到㗎啦，都唔知有幾多條片喺呢度發生㗎。啱啱嗰條人齋呢度拍啦，係啦，我印象中咩下週同一時間再見喺呢度拍啦。跟住呢啲行入嚟啊，嗰啲位咧都係就係好多都喺呢度發生啦。任何開會嘅都喺呢度發生。一年做咁多，有時真係唔記得。咁就會議室環境唔係啊，呢度先常見。係啊，呢度就最常見啦。呢度成日一切關於 office 嘅嘢都喺呢度發生啦。OK， 御用 office 係御用 office 喺呢度，咁就有陣時就可能要麻煩。即係現在有啲同事喺度嗰啲唔識嘅 ，OK 係啦，有陣時要借啲位就可能要揾呢啲冇人坐嘅位啊，跟住就唔該唔好意思啊，借咁樣，咁樣先可以發生到嘅。係，然後再入嚟呢度咧，呢啲都有拍過㗎啦。呢個就係嗰啲pantry 位啦 ，OK， 即係物盡其用啊！物盡其用，梗係啦，物盡。其實呢度好好拍嘅，因為9曲13彎。係啦，咁呢度啦，即係譬如係咯，呢啲閃靈咁樣喺呢度出嚟咁樣追住，咁9曲13彎，真係9曲13彎，所以好好拍㗎。其實拍嘢最好就係多間隔咯。係，如果你四方方冇嘢㗎嘛，即係你永遠都係嗰個地方睇晒啊嘛。即係所以你呢啲咧，你睇下呢度又有個 office 喺度啦，呢度就少用啲嘅，呢度少用啲嘅，係啦。就算係呢度咧，都係有拍過㗎。你估下呢度裡面係咩嚟嘅？係冇嘢嘅。係啦，其實呢個係廁所嚟嘅。係啦，我記得嗰個 shot 就係咁樣搭住個咖喱出嚟咯。係啦，咁所以你唔知冇嘢噶嘛，即係我哋有陣時拍嘢就係咁樣去呃咯，有啲位。以為入邊有幾百尺大佬個倉，就係乜嘢都冇嘅。OK， 咁跟住又入到嚟啦，呢度咧就係 Yoso 教咧，阿教主喺裏面發生性愛嘅地方啦。阿何少就喺呢度嘅，係啊，就話跟住我又帶佢入去咁啊 ，Yoso 入嚟啦，咁樣入嚟，然後就入嚟咯。OK， 然後呢度咧就慘啦。OK， 見唔見到？你完全唔知道係發生咩事嘅。OK， 但係呢度就係紅姐嗰度嗰個位嚟嘅，即係紅姐嗰個警察問話室。係啦，咁我哋就 set 咗一張台喺度嘅啫。我哋所以每次拍嘢咧，呢啲搬晒出去。好痛苦喎！好痛苦啊！所以我哋得幾條友係做得好辛苦，所以點解出片咁慢就咁解啦。即係拍嘢其實我哋好耐啊搞，即係搬嘢已經嘥好多時間啦。咁譬如景咁樣真係。紅姐咪就係咁樣咯，跟住兩張台、兩張凳就變咗問話室㗎啦。Eva 嗰個咧，福音戰士嗰個座駕咧，搬嗰張遊戲機凳入嚟，熄晒燈咯，下支 top light 後面黑晒咯，跟住呢個認唔到喎。係啊，跟住阿子君嗰個定司令都喺呢度拍㗎咋，所以我哋搬好多嘢，每次拍嘢都。呢啲片所以好睇啊，就係真係好睇，睇到好多鏡頭背後嘅個情況。係啊，所以我覺得即係想俾大家認識下，即係亦都解釋下點解我要拍咁耐啲嘢。我哋拍嘢首先執行困難啦，二來你要諗橋困難啦。OK， 諗橋係最困難嘅。我呢個套路諗過一次，我再出嚟會悶㗎嘛。係啊，所以你不斷要有新嘢諗咧，咁變咗好困難啊！即係越嚟越諗，因為行咗4年啦個 channel，咁變咗就係一路累積落去，我又唔想大家悶喎，咁變咗即係諗到爆晒咯啲嘢，即係個腦。跟住呢條走巷啦，又係你睇下依家幾多嘢，見唔到？我哋每次拍嘅時候都要清走晒佢嘅。係啦，有條片叫《愛情重口味》咧，就係講阿霞喺度嘅，跟住佢就喝住我唔好俾我走啊，跟住一 check 出嚟阿霞變咗阿 G，家俊就變咗我，咁就係呢條巷度發生咯。係啦，咁所以即係呢啲位你睇下幾多嘢呢度，所以每次拍咧都係好大工程嘅，其實我哋。係啦，咁跟住再入嚟呢度啦，呢間房都係我哋會成日發生嘅事啦。係啦，即係編劇的生存法則就係呢度啦。頭先講紅姐嗰度，呢度都係扮 office 嘅，扮警察 office 喎。
係啦，即係物盡其用。係啊，但係你點能夠似警察 office 咧？咁嗰條片就又係清走晒呢啲嘢，唔會有呢啲嘢啦。OK，咁總之我哋揾啲位做咯。甚至係第一條紅姐嗰條走廊咧，嗰條走廊就係呢條走廊。太難啦，即係要哇點搞？係啊，好浩瀚㗎，超多嘢，好浩瀚㗎工程。跟住我再稍移玉步過嚟呢度啦。呢度亦都係最多位會發生嘅事啦。呢個就係叮當咧，個 office 咧。叮當係啦，就係好多喺呢度發生嘅。係啊，叮當係喎，係嘛？有冇印象啊？係喎，呢度係最多噶啦。嗱，咁你又係見到亂到七彩嘅啲嘢。係，其實你睇嗰條片都覺得亂㗎啦。係啊，即係如果有呢個場景，只不過我哋譬如呢啲咧，我哋拍嘅時候，起碼要擺埋一邊先啦，係咪先？跟住呢啲衫褲鞋襪啊，呢啲嘢又要走咗佢啦。呢啲就係小弟啲玩具啦，上面。仲有呢度啊，呢間。跟住呢度咧就係我哋有個 band 房嘅呢度，其實呢度都有啲片喺呢度拍嘅，例如係 Dirty Ronnie 嗰個，即係阿 Nicky 嗰個扮沉默的羔羊嗰個啦。哦，係啊，就係呢度發生嘅。講起就記得。係啦，跟住我就喺度一嘢踢埋你唔好走啊！咩，基本上呢度成個 office 嘅所有角落頭都係啦。咁呢張凳咧就係本身喺呢度打機嘅。係。呢張凳就係頭先講福音戰士嗰個揸車嗰個。係啦，我哋現場就整走咗呢嚿嘢。係啦，就跟住咧就唔知點樣黐個呢嚿 joystick。係呢條 joystick 就黐咗上嚟，跟住我就好似控制緊個機械人咁。呢條黐線佬。海濱道係啦，我哋依家咧身處海濱道，咁海濱道咧就係平時我哋拍嘢個 office 喺度啦。咁然後對出面咧就係海濱長廊啦，即係唔使多介紹噶啦。係，尤其是搬賓後生仔一定知啦。而最重要嘅咧就係呢度咧有間士多嘅 OK， 我哋有好多片都喺呢間士多度拍嘅。咁咧非常之好人啦，裡面嘅店東啊陳太一問咧就 OK 啦，通常都唔點收我哋錢嘅，就講就到啦。老細你好啊，我想咧平時喺度拍嘢嘅，我想介紹下呢度嘅。咩啊？唔阻啊！喂，你老細嚟啊嘛，梗唔阻啦。我喺度講幾句得㗎，你睇下幾好相。幾好。係咯，咁平時就係喺呢度拍。係。咁就佢哋就好好嘅，唔點收我哋租嘅。我哋有廣告就會俾翻費用啦。但係我哋平時啲即係飲嘢啊、零食啊、開會啊嗰啲咧，都係呢度買嘅。咁所以好好嘅，係啦。咁呢度拍嗰啲咩咧？即係我印象中係啦，金像獎嗰條喺度拍啦，金像米啦 ，MK 嗰條喺度拍啦，好多啊！精神出軌好男人啦，係啦，即係阿咖喱喺度做老闆娘，跟住我拖住佢喺呢度跑嘅。嗱呢度咧就係阿霞嗰個大山婆啦，係啊 OK， 係啊，跟住呢度咧，冇事。嗱你要睇下有幾窄呢個位，呢個位有幾窄 OK， 跟住咧你入去影出嚟啊！呢個位咧就係有一個金像位咧，就係阿 Jessie 咁樣同佢發生完關係之後咧，咁樣出嚟嘅位。係。所以我係咁。又係咁樣出咗嚟。用到咁盡嘅。其實入邊冇嘢。又係冇嘢㗎啦。跟住就，喂呢個唔使講啦，直頭。咁啊，官賓呢個算係。喂，其實我諗官賓都唔係淨係我 channel 啦。係啊，好多 channel 都。你有冇喺度拍㗎？我有時有㗎，即係嗰啲廣告咧。係咯。唔知點解好興喺呢度拍喎，即係任何 channel 咧叫 YouTube。賓啦，譬如咧叫以前呢度會好趕人趕得好犀利嘅，即係你一攞起部機咧，我哋都係攞啲機仔啫嘛。啊，唔得嘅咩？唔得㗎，佢有權趕你㗎。唔知喎，但係依家係少咗好多啊，即係起碼我哋依家冇事啊，冇事發生啦，係咪？哇！呢度我要 record 下拍啲咩先？基本上條片都要拍。最近就係音樂人生嗰條片啦。哦，音樂人生嗰條好睇喎，我都覺得。係嘛？頭先講愛情重口味喺呢度拍啦，香城反駁隊呢度拍啦。咁就。大致如此啦。喂，恒生工業大廈咧係以前咧，即係 channel 我哋片都有嘅，但係就好開頭啦。咁話說小弟就同何少咧加幾個朋友就夾份租咗個地方當時。咁但係因為經營不善咧，喺早幾年已經收咗皮啦。咁但係我哋而家亦都上去望一望，因為裏面有幾條即係叫做幾多人睇嘅片咧，係喺呢度發生嘅。喂，咁我哋咧現在就上咗嚟恒生工業大廈啦。嗱呢個位咧，我想講咧，我哋必須要講啊！呢個咧好似閃靈咁嗰個，你都拍過好多嘢喎。係啊，我哋成個 channel 第一條片。Very first 嘅 video 就喺呢度拍嘅，咁嗰條片就係inspire by 呢個 Stanley Kubrick 嗰個發條橙，
嗰個第一個 shot 咧，即係 Alexander 跟住喺度飲牛奶，就係咁樣啦，拉彎㗎啦。我入邊嗰個 track shot。咁點解會喺呢度拍咧？因為頭先講嗰個 office， 我以前就租呢間嘅，好多片都係喺裏面拍嘅。我記得最後嗰條係西面影後，即係阿 G 嗰條。係啦，我唔知可唔可以嗱，我依家入唔到去啦，因為人哋已經變咗人哋個 studio 啦。創作咁係啦，總之就係呢個門口就係冇變。春光乍泄啦，有個位就係我喺度開門，跟住咁樣點啊何寶榮咁嗰個啦 ，OK 就係呢度發生啦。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充滿回憶嘅地方啦。喂，咁我哋稍移過嚟呢度先，有個好經典嘅，係亦都係我非常之喜歡嘅片啦，就喺呢度拍嘅。喺呢條後樓梯係咪？係啦，呢度咧就係 AMK 末代 MK 愛情故事，就喺呢度發生嘅。阿星就喺呢度走入嚟嘅。嗰條後樓梯。係啦，阿星就走入嚟嘅。哦，係啦，然後就喺呢度發生㗎啦，當時好焗嘅，我記得嗰陣時係。而家都係啊。依家都好焗啦，係啊，咁所以拍得好辛苦嗰條片。咁所以阿星啊、阿 Jackie 啊、我啊，仲有 Camman 嘉琪咧，仲有阿 Roy 啦，五個人完成咗呢條片。咁呢條片係其中一條最喜歡嘅片啦，即係成個 channel，所以特登翻嚟呢度。因為有一個 shot 就係講阿 Jackie 喺呢度掉嗰個咩許願池啊嘛。係啦，即係掉支煙落去許願，呢個兜都仲係呢個兜喎。屌你！嗰時就係用現場嘅兜嘅，個兜係冇變到嘅，呢個兜攞咗去拍埋先，攞去蘇富比拍埋，借埋你用。咁大家可以朝聖嗰啲咧，即係嗰啲唔係人哋墳墓都掘埋嗰啲咧，就可以攞呢個兜走啦。喂，我對唔住，原來下一層，即係6樓咧先至係呢個地方。嗱，睇下佢對翻嘅，記得啦，翻晒喎。係啦，係重現翻晒，係啦，連嗰啲 graffiti 都冇多冇少嘅。係咯，你對翻呢個 graffiti。係啊，冇多冇少嘅。OK， 係啦，我仲記得係啊，有啲666喺度嘅，有啲不詳數字喺度啦。係啦，咁呢條我諗都係即係我諗係 top 5我喜歡嘅片啦。即係拍咗呢個 channel 嚟緊4年啦。正話嗰個許願池咧就喺嗰度嚇，嗰啲瘋狂 fans 有上嚟偷嗰個兜嘅翻嚟攬住瞓。OK， 係啦。鴻圖道冇錯啦，鴻圖道咧呢個位咧，你見唔見到有啲人若干嘅人喺度食緊煙啊？係。呢個位咧就係最後阿星同阿 Jackie 喺度重遇嗰個位嚟嘅。即係阿 Jackie 喺度行啦，咁然後佢喺度食煙嘅時候咧，阿星就着住西裝咁樣喺度。係就喺呢度發生嘅，係啦，就係呢個位就係 Jackie 就企喺度咯，係啦，仲有第二條片咧，都好多人睇嘅，初代就係趙羅利2，係啦，阿斌打劫我嗰場戲，跟住佢除咗個手，喂趙羅利，咁就喺呢度發生嘅，係啊，到最後佢就懟死咗我嘅呢個位，我就死咗喺呢度嘅，即係開源道呢個位死咗喺呢度嘅。咁而點解呢度會係我哋成日拍嘢嘅地方咧？因為對面呢間金海工業大廈咧，就係我哋 channel 一開始用嗰個 office 嚟嘅。但係因為當然已經冇租到啦，裡面有一啲場景，依家可能都仲會睇到嘅，就係天台。天台係咩咧？飛入瘋人院，就喺呢度上面嘅天台。咁我就好想知道現在嘅天台咧究竟係點樣嘅。喂，我上咗嚟呢度啦。咁以前就金海工業大廈11樓嘅。係，咁咧現在我上到嚟咧，唔同咗。以前嘅地方已經變成，劏一間嘅，又係閃靈咁嘅。你睇下，即係你啲燈光幾閃靈 feel。有條片係 Batman 咁樣行過嚟咧，就係呢度行啦。OK， 但係我想話，當年你唔係咁樣一間劏咁。當年係成個單位都係，因為都係 co-working 㗎嘛。哦。所以當年都係幾個 party 佔一個單位。所以譬如我記得有條片叫《嚴厲譴責》嘅，講阿網仔喺呢度離開。出嚟離開，然後就等 lift 咯喺呢度，係啦。咁但係依家基本上你完全認唔到個模樣㗎啦，因為已經劏晒做其他嘢咁樣。上面就係天台啦，呢度上面呢啲樓梯係一樣嘅。嗱，我就咁睇已經唔同晒啦個天台，你睇下變成咁樣。飛入瘋人院就喺呢度拍咯，跟住有條片叫《投資必勝法》，就喺呢度拍嘅，係好 Q 大嘅其實。好 Q 大。係啊，但係現在嗰啲天台係。好難有咁好拍咯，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位拍嘢，但係可惜係咯，播翻啲悲涼嘅音樂咁樣。真係玩完。
哇！呢個場景咧，呢個真係經典中嘅經典啊，大佬。嗱，呢度首先唔係喺觀塘嚟嘅，呢度係將軍澳，就係小弟嘅祖屋啦。OK， 就細個喺呢度長大嘅。咁就係我哋 channel 最多人睇嗰條片。就係呢張 sofa 坐喺度。就係呢張 sofa 啦，係啦。嗰陣時阿 Sam 先生就坐喺度啊，阿可伯坐喺度啦，係啦，跟住阿霞坐喺度咁樣啦，係啦。就係呢個位，但係我頭先第一眼入到嚟嘅時候咧，我唔係諗可伯嗰條片喎。係。我係見到盧婉欣喎，盧婉欣係嘛？係啦，就係話説小弟嘅最初步讓人認識嘅片就係公屋潮民，即係公屋居屋私樓，咁都係喺呢個地方發生嘅。不得了啦！我一入到嚟咗，哇！我認到呢個島喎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啊，阿 Madam 就坐喺度嘅，冇見到當時係。咁係咯，咁嗰陣時就係公屋潮民都喺呢度發生啦。可伯何太嗰條就喺呢度拍，咁亦都係印證住小弟嘅成長啦。金像獎嗰條片都喺呢度拍嘅，即係阿星嗰條片。仲有 Hater 嗰條片喺呢度。係。Hater 嗰條片喺呢度拍嘅，係啦。Hater 喺呢度就係呢度咩？我有個壞消息宣佈，趙羅你仲未死啊！嗰個就喺呢度發生嘅。OK， 係啦。咁然後呢度再入嚟啦。呢間房咧就係阿霞嗰間房啦，即係。係啊，一瞓醒就即刻衝出嚟呢度，跟住就趙羅你3點出片，人家破產啊！就係呢度發生嘅。以前呢間就係我間房嚟嘅，好亂嘅，同埋大家都見到咧，即係呢啲位咧，我都會仲翻嚟拍嘢嘅。一拍嘢又係搬走晒嗰啲嘢。利是復仇者聯盟又喺呢度拍啦，即係拜年嗰條咧，即係拜年嗰條，即係話咩咩。康間咁樣，跟住就呢度咩俾利是啊八婆咁嗰個就喺呢度拍啦。其實亦都係因為《公潮文》真係第一條我掉上網嘅片嚟嘅。可伯嗰條咧就係香城嗰個 channel 裏面最多人睇嘅片，咁所以呢間屋就對我非常之有意義啦。所以我唔係 Jack 叻都唔緊要，就等喺觀塘執晒行李過嚟呢度，將軍澳係啊，即係攀山涉水過嚟呢度。咁所以呢度就不得不嚟就係咁解啦。係同埋成日咧有好多人都問我點樣拍嘢，咁我覺得我係一個人版俾大家睇嘅，就係攞自己間屋拍咯。高潮文嗰陣時就係乜錢都冇，喺自己間屋拍一間屋拍晒佢咯。爸爸就係我爸爸啦，即係阿可伯啦。咁所以可伯第一條片係啦，所以冇錢拍嘢其實就係咁樣咯。咁所以去到今天都係冇錢嘅，所以都係喺我屋企拍嘅，即係觀塘嗰度。係啦，咁所以即係如果大家有自拍嘢咧，就由你屋企開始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大家好。係啊，好耐冇見細伯啦，大家都。好耐冇見。係啊，幾時拍嘢啊你？幾時出嚟？隨時後面啊，隨時後面。隨時後面，我係好啊。有氣癮嘅，有氣癮。佢係有啲嘅。今日係開心嗱，我作為一個香城影畫嘅觀眾，當然係敬佩住落嚟佢個腦，成日都唔知佢諗乜 Q 嘅，即係咁都諗到條橋，又點樣屈完之後又屈咁好嘢。呢個當然我固然佩服啦，但係另一個部分就係我睇到就係用一個最簡單，冇話好華麗嘅場景，冇話點樣借到啲咩豪宅啊，點樣間屋都係點樣幾靚，又點樣搭景啊，動用幾啲人力物力啊，唔係。而係實實在在靠一啲咁簡單咁自己擁有嘅啲資源，然後喺自己擁有嘅資源裏面點樣發揮到最大嘅效用。咁我哋今日就玩咗成日，我而家 sell 下 Hebe Face 個 channel 先啦。係啊，即係其實你睇好多民生嘢咧，都可以睇到 Hebe Face 嘅。我反而而家做多啲咧係個社區嘅一啲變化環境啊。咁所以今日其實都算係做咗啲㗎。係。都算係做咗啲㗎。係，但係其實我哋嚟緊本身係傾咗再拍多條嘅，因為呢條片就喺小弟嗰度出㗎嘛。嚟緊有一條就係我有份嘅，亦都會喺 Hebe Face 個 channel 度出嘅，所以緊貼住佢個 channel。其實你細個仲除咗觀塘啦，或者今日我哋喺將軍澳呢一度啦，咁你仲有住過一個地方，就係銅鑼灣啊。我諗好似我冇乜點樣講過銅鑼灣，因為係我10歲之前住嘅地方嚟嘅。係。但係我童年基本上就喺銅鑼灣發生嘅。咁而銅鑼灣嘅變遷係比觀塘大更多嘅，雖然觀塘都已經好大嘅，好具衝擊嘅。咁就下一次你過嚟我呢邊，冇錯，就去銅鑼灣講翻細個嘅嘢。冇錯啦，敬請期待 Hebe Face 立即 subscribe like 訂閱同埋有會員㗎啦，佢嚟緊俾埋會員我先 ，OK， 一齊課金支持我哋本地嘅創作者。Thank you，喂，多謝大家 ，Thank you，bye。